會，歡迎嚟到三合會講黃賭毒嘅時間。勝哥，大家好。好，大家好。咁今晚咧就去到杜拜啦，又不過我哋只係參與去睇好過啦，買就真係冇乜大興趣。咁啊，聽日咧有3場賽事，咁啊第一場咧就係買正負 Q，就1號就幸運同行，就搭2號就烈火駿馬，咁啊買正負 Q 啦呢場就，跟住去到就第6場咧就係熱門嚟嘅呢場就係咁就買正 Q 啦，咁呢場咧就買1號咧就健康快車，跟住搭翻隻增強咯，我不嬲都中意嘅呢隻增強嚟講就，跟住去到第9場咯，第9場咧就係都係大熱門噶啦，都係彭財啦，買翻潘頓，咁啊買埋隻2號隻神馳咧，即係始終一去翻1400米咧，啲馬咧就通常都係啲大熱門收場噶啦。尤其是呢段時間啲大熱門都算係幾穩陣，呢場買翻正 Q 咯，嗰兩場熱門嘅第一場可以買正負 Q 過下3關啦，意思就係呢幾場啦。好，就咁多。咁就大家贏咗啲啦。OK。係啦，多謝晒大家。好啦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